大家好啊！又嚟到評一評利物浦。上個禮拜經歷過之前由3連敗之後，終於重拾翻一場勝仗，但係周中又再和翻一次波。咁老實講啊，都話我之前都講過啦，差其實之前嗰3場差到已經即係次次都係老問題噶啦，都係仲係未解決。咁贏波呢場波又點呢？嗱，網上有啲人話打得好，都順暢翻啊乜乜。咁嗱，即係我都話個人好主觀嘅啫。我自己覺得其實能夠贏波，話打得好，我覺得唔係因為問題解決咗，唔係因為叫做球員踢翻好啲，而係我倒翻轉，我會覺得只係韋斯咸冇同你去逼，冇同你去搶。相對地呢場利物浦係踢得比較輕鬆，就係因為人哋冇話好大舉去壓迫住你。咁我哋之前成日輸嘅波，好多時候就係個勢都俾晒人哋。咁但係呢場相反啊，韋斯咸其實真係俾到壓力，利物浦係俾到好少好少。咁所以喺咁嘅情況底下，相對係踢得輕鬆，球員亦都係可能你可以咁講啊，叫做順暢啲。但係其實製造到出嚟嘅嘢咧，尤其是上半場，其實冇乜特別嘅優勢。喺對手咁冇壓迫性嘅情況底下，自己都踢唔到個優勢出嚟，我覺得個問題係根本就未解決。呢場波贏固之然係球員有努力到有或者阿莫斯亦都係發揮得叫唔錯，但係更加多嘅，我覺得係韋斯咸係冇俾到好大嘅壓力係利物浦，咁所以令到利物浦係可以控制住場上面嘅節奏嘅嘢，但係亦都係一如以往都係咁講啊，我都係覺得太慢，唔覺得有一個好銳利嘅攻勢。慢慢推進，慢慢推進去入攝。如果再係咁打法，好老實講，除非隊隊都係韋斯咸咁樣打，縮後，俾你去俾個勢你，咁你就有得踢。如果唔係，好似人哋根本當對住你都唔怕你，想同你搶分嘅，我相信真係唔樂觀再係咁樣踢。呢場波嘅贏，我覺得最大嘅因素都係韋斯咸俾唔到壓力嘅利物浦，係無論個速度啊、壓迫性都唔係好強。咁所以可以咁講啦，呢場波係喺一個又唔係話好優勢，即係總算叫做可以贏翻一場啦。咁到周中呢場波，對新特蘭，好老實講，真係冇起身睇啦。即係以前一路隊波踢得好暢順，唔係因為暢順睇，而係因為隊波好睇，咁所以好想起身再睇下隊波嘅發揮係點。但係老實講，依家嘅利物浦踢出嚟嘅波係真係，如果你夜晚黑你半夜起身睇，你唔使翻，我唔使翻工嘅話，當然我就一定會爬起身睇，一定會支持。但係如果要諗埋要起身，話要翻工咁樣去睇一場波，我老實講，我真係寧願瞓覺噶啦。咁所以呢場波就真係冇得評啦。最終我賽果1-1啦咁樣。咁但係呢場波就真係唔評究竟嘅表現點啊，因為連睇都冇睇過。咁再加上依家咁嘅節奏，利物浦啲波真係少啲精神都捱唔到全場。實在史羅操得隊波實在係好慢，好慢，好慢。可以咁講啦，我新特蘭嗰場唔係冇睇嘅，最尾補時階段我起咗身咁樣又有睇下嘅，咁樣睇咗幾分鐘啦。你落後緊嗰陣時候，冇以前嗰種真係空群去俾到個優勢，喂，真係有啲機會，真係有啲機會，都仲係好似悠悠閒咁樣去入攝。當然佢都係好急咁樣去進攻，但係唔似得以前嗰種一攞個波就傳去前場，跟住一個壓迫落去，而係我都依家都唔明點解一定要喺後場。哥拿迪
佢真係唔係話一個可以幫你壓到上嚟，好似雲迪克咁俾到啲波，佢嗰俾啲波，即係有陣時候你都幾攞命，你叫佢一攞到個波分下邊，即係呢啲絕對係冇問題。但係你叫佢拿住個波到就係完場，由後邊俾個空位俾佢前邊，我覺得真係寧願佢臨俾中場球員再壓上去好過啦，好過俾佢喺慢慢後邊，佢又要睇定佢嘅傳送又唔及得中場咁出色，咁不如臨俾個中場臨會好過啦。但係依家就真係冇呢啲咁嘅波，咁啊係咁樣啦，都係咁啦。希望嚟緊今個禮拜今晚可以又再贏翻場啦。希望真係打得快啲啦。如果史諾佢以咁嘅踢法係諗住係去落嚟嗰幾年調教嘅利物浦都係睇啲咁嘅波，我覺得真係要考慮下係咪第二個會適合啲啦。節奏太慢，睇嚟唔係好適合依家嘅利物浦，亦都唔係好適合英超依家嘅打法，因為其實中下游，唔好話中下游，中游球隊其實都已經個節奏好快噶啦。我諗如果你踢得咁慢，除非你真係好似曼城嗰啲個咁高水平，真係攞住個波可以猜控啊，唔甩啊咁樣就話得啫。如果唔係，我哋嗰啲即係猜唔到幾腳又斷，猜唔到一腳幾又斷咁啊，其實不如打翻啲快速嘅壓迫足球好過啦。咁啊，今日係咁講咁多先啦，多謝晒。